生仔有冇屎忽啦？屌你老母少少啦！我屌你老母，我走过去影你，你趌鸠我，我屌你老母啊！嚟咯，屌你老母！屌，睇 video next week 入网啦！好嘢！但是香港講緊嘅所謂粗口咧，其實得五個字，就屌撚鳩柒閪。你有冇臭閪下攬係型咁？你又唔家產？你哋唔好幫我。周晴，你講唔講粗口嘅？講。好啦，你講粗口嘅粗口嘅定義係咩咧？我其實覺得係一啲好日常嘅一啲情緒嘅一啲表達咯。咁有啲人會話啊，尤其是即係有咗社民三子喺議會入邊，咁就覺得粗口就係一啲即係基層嘅語言。但其實我覺得唔係喎，你好多中產人士都係照講粗口。其實我覺得。我認識嗰陣文化人咧，所有啲才子咧，冚唪唥都好勁噶，冚唪唥都唔講粗口，佢會啞噶。我睇你老母遲咗生仔啊！你有冇臭閪？我老母，我哋唔應該係有一種霸權主義喺度，就係、是、有人話俾你聽邊啲唔講得。咁我就研究粗口嘅。其實我哋依家講緊嘅乜嘢係粗口咧，係有個定義嘅。依家喺香港講緊嘅所謂粗口咧，其實得五個字，四個名詞裡面咧係有一個咧就女性嘅名詞。是个阴部，咁嗰五个粗口字咧就屌卵鸠柒閪，咁得个屌字咧系个动词，咁其实呢个屌字咧依家系得我哋香港或者广东话先觉得佢系粗口，因为喺台湾咧已经系成为咗一个咧普通嘅一个好流行语，阿周董咧都成日都讲嘅，好有型咁解。个屌卵鸠柒閪呢五个字。不是我寫出嚟的，不是我認識的，我在康熙字典找到的，我在慈海慈源那裡找到的。大家去研究這件事是將文化保留有什麼問題呢？譬如說現在剛剛辭職的那個日本首相，他本來叫鳩山的，那就因為那個鳩字的音就跟我們的男性性器官一樣，所以就忌諱他了，就不讀鳩就讀溝。我哋《詩經》第一句就咪本來班班追鳩，依家咧就嗰啲老師咧又係唔知幾時開始忌諱咧，就變咗班班追鳩。嗱，呢一樣嘢咧係好危險嘅。今日你有呢種忌諱，唔准你咁講發呢個音，聽日啊唔准你講某一句嘢噶咯喎。係啊。咁邊一個人決定人哋講咩嘢咧？呢、這個先係我哋要研究或者我討論嘅地方。係啊。